歡迎大家收睇環宇首期。今個禮拜咧，香港比較熱門嘅新聞咧就係呢個古埃及嘅文明展啦。咁當然入邊好多文物啦，咁亦都大家好相當之期待。咁因為咧，即係大家知道啦，古埃及嗰個文明咧源遠流長嚇。可以講話咧，就嗰個地下發掘出嚟嘅古物咧多不勝數嚇。咁但係移師到香港去進行一個展覽咧，大家就慳翻啲即係機票錢啦，就唔使親身去埃及嚇睇嗰個大嘅博物館嚇。咁但係咧就呢個即係展覽咧開始嘅時候咧，喺前嗰兩日咧就當然人流多啦，但係去到呢個即係禮拜六嘅時候啦，即係展覽嘅開始嘅第三日咧，咁應該係11月22號咧就出現咗一啲嘅呢個擠迫嘅問題嚇。咁呢個咧其實就簡單講講啦，就譬如我哋去呢個外國嘅博物館咧，事實上咧嗰個排隊嘅情況咧，亦都不遑多讓嘅嚇。如果唔係預早訂飛咧，基本上你可能排成幾個鐘頭先至，即係都未必有機會入到去嚇。類似係譬如梵蒂岡啦嚇，梵蒂岡入邊嘅呢啲即係啲雕塑啊、壁畫啊呢啲全部即係都係價值連城嘅，所以就好多人去睇。咁意大利就仲有好多啦，譬如舉個例，譬如佛羅倫斯咁樣嚇，呢個奧菲士嘅博物館，即係全部呢博物館咧一定係排好長嘅隊。但係只不過咧就今次咧呢個排隊嘅情況咧就引起一啲即係少少嘅一啲即係排呢啲參觀嘅人士一啲苦躁咁樣嚇。即係呢個情況咧，其實就可以檢討一下嘅嚇。可能嗰個主辦當局咧就未必預料到咧，就係嗰個排隊嘅情況咁熱烈啦。咁當然啦，即係最重要個因素咧就喺呢個中國大陸咧有啲即係相當多嘅遊客咧落嚟香港都睇呢個即係展覽嚇。咁但係咧即係譬如我哋自己去睇呢啲博物館嗰個經驗咧，事實上嗰個事前嘅預計咧應該要做得比較嚴謹少少嘅嚇。可能就個宣傳未到嗰陣時候咧，就唔係咁即係可以應付得嚟。但係一到個宣傳好即係滲透到不同嘅層面嘅時候咧，話嗰個即係人數咧就係暴增，咁突然間暴增嘅時候咧就應付唔嚟啦嚇。咁所以呢個就要即係延長嗰個開館嘅時間啦。咁即係喺呢個問題上邊咧，就嗰個排隊嘅情況咧，其實要增加更加多嘅呢啲嘅所謂職員啦嚇，或者係護衛咧嘅人手咧先至我哋甚至譬如舉個例，譬如話去咗呢個梵蒂岡個博物館咧，就差唔多有所謂士兵荷槍實彈咁樣就喺側邊啦。咁所以咧就唔會引起咁容易啲群眾嘅呢啲反應啦嚇。咁我覺得咧，即係呢個故宮博物館咧嗰個籌備方面或者嗰個應對方面咧，其實就可以參照呢啲外國嘅博物館嗰個做法嚇，因為佢哋嘅經驗咧就相當之豐富嘅嚇。咁當然啦，即係喺呢個節目嚟講咧，呢個唔係一個重點啦嚇。重點就係嗰個入邊嘅展覽嘅文物有啲咩值得睇嘅地方嚇。咁其中一樣嘢咧，我覺得咧，即係個解説方面咧好重要嘅嚇，因為咧大部分去睇呢啲展覽嘅人士咧，佢未必咁熟嗰個嘅古埃及嘅歷史嚇，甚至入邊呢啲帝王啦，或者呢啲神啦，呢啲各式各樣嘅埃及神，都唔係咁即係普通人咧可以完全記得到嘅。所以嗰個解説方面咧係即係比較重要，甚至話咧嗰個英文同埋中文嗰個對照咧，我哋覺得就嗰個編輯方面咧係應該比較嚴謹少少。咁我嘗試舉一個例子啦，就係話嗰個 usurp 呢個字啊，呢個字咧喺嗰個解説入邊都好多嘅嚇。咁係即係我睇過嗰個中文嗰個翻譯咧就挪用嚇。咁係當然有呢個意思啦，但係嗰個真正咧即係適合喺呢個歷史嘅背景入邊咧，呢個翻譯嘅方法咧應該就謀朝篡位，簡單啲啦，篡位嚇。因為譬如舉呢個例子就係話，某某嘅祭司佢呢個usurp 咗呢個某某王法老王嘅
帝位咧，就唔係挪用咗佢嗰個帝位，係謀奪或者係篡位嚇，謀朝篡位。所以咧就我覺得就比較奇怪少少咧，就係以嗰個文物展咧，我相信後邊嗰個花費係相當於大啦，包括運輸啦、保險啦、編輯啦嚇，有啲好精美嘅禮品啦，或者係一本解說嘅書啦嚇。咁但係點解喺呢個問題上邊咧就稍為疏忽咗一啲咧咁樣嚇？咁我覺得咧就呢個可以喺日後咧，大家即係嗰個主辦當局咧係應該檢討一下嘅嚇。因為咧嗰個解說方面咧，就大家如果唔係睇英文嘅話咧，就可能淨係依靠個中文嘅翻譯，嗰陣時睇得一頭霧水咧，咁啊變咗失咗呢個展覽嗰個意義啦嚇。咁至於解說方面咧，當然咧就以譬如我哋一路去強調嗰個主流嘅埃及學、古埃及學，同埋嗰個所謂非主流嘅古埃及學，甚至話偽考古學，有相當之唔同嘅詮釋嘅嚇。咁我哋去睇嗰個展覽嘅時候咧，當然我哋唔會期望啦，即係佢會介紹埋咧呢啲即係所謂偽考古學嗰個觀點啦。咁但係如果作為呢個節目咧，咁我哋有必要咧就即係用一個咁嘅角度咧去講翻呢啲文物咁樣。咁文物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啦嚇。咁我哋隨手個譬如話埃及最著名嘅木乃伊嚇。咁當然我哋睇到個棺木啦嚇。咁另外就係入邊嘅法老王啦，法老王嗰個雕像啦嚇，亦都有呢啲埃及嘅神嚇，各式各類嘅神嚇，即係嗰啲嘅雕塑啦嚇。咁係仲有其實比較特別啲嘅就係嗰啲貓嘅木乃伊嚇，今次都展覽咗一啲喺度嘅嚇。咁我哋如果譬如話我哋去用一個另類埃及學嘅角度，咁我哋入去呢個展覽有啲咩值得係留意咧咁樣嚇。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呢個嘅一入門口嗰度咧，就大家會見到一個好大型嘅呢個法老嘅像喺度啦嚇。咁其中一樣嘢大家要問呢個問題嘅就係喺古埃及嗰啲像啦，係相當之宏偉喎嚇。咁佢咧以人即係如果以人手去雕刻咧，就要放大好大嘅比例喺度嚇。咁當然我哋唔會話嗰啲真係用即係嗰個1比1嘅比例咧去雕塑法，即係去雕出呢啲法老王嘅像咧。如果係嘅話，呢啲全部都係巨人嚟㗎啦。咁我哋即係以我哋對生物學嗰個人類骨架嗰個結構嘅認識咧，我哋當然就估計唔係啦嚇。咁但係咧呢個牽涉一個問題嘅就係咧呢啲咁大型嘅雕塑啦，佢係點刻出嚟嘅咧？特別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嗰個左右對稱呢個問題啊嚇。即係如果係一個人手做嘅雕塑咧，我哋會睇到就係左邊同右邊嗰度咧，應該係有，就算嗰個雕工係幾咁精細都好咧，一定有啲差別喺度嚇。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就係呢啲雕塑咁大型嘅雕塑咧，如果你睇入邊嗰個分析入邊嗰個對稱嘅問題咧，應該係相對比較易嘅，你可以即係肉眼應該望得到有冇分別。咁如果冇分別嘅話咧，就出現一個好奇怪嘅一個疑問啦，就係話，咦，會唔會唔係用呢個人手去雕刻，係用嘅機械去雕刻咧？嚇，即係我哋比較翻，我哋今日我哋如果用機器去雕刻，嗰個比例上啦，對稱方面咧，係可以做到十全十美嘅嚇。人手永遠會有差少少喺度。咁如果大家去睇嘅時候咧，就留意下呢樣嘢。咁我唔係講話一定係呢個機械嘅雕刻，但係咧呢個咁嘅情況咧，大家去睇睇就係嗰個手工方面咧，點解去到咁完美喺度啊？嚇！第二個疑問係咩咧？第二個疑問就係咧，大家會睇到嘅嗰個一入門啊，即係入去第一個我哋見到嗰個雕塑嗰個法老嗰個像咧，個頭本身咧就相當之大嘅嚇。所以大嘅意思咧，就唔係純粹話佢個比例，即係嗰個面型好大，而係話佢後邊嗰個後腦，佢係拱起上嚟嘅嚇。咁究竟後入邊佢係戴咗一個帽啊，定係還是佢根本係個腦本身咧係一個咁嘅即係情況咧咁樣？咁呢個牽涉一個問題就係咧，
譬如話我哋而家喺呢個其他地方度啊，舉個例，譬如秘魯或者南美洲嘅其他地方咧，我哋會見到咧有啲頭骨咧係拉長咗嘅嚇。咁呢拉長咗嘅情況咧，根據而家啲嘅考古學家個講法就係話咧，係因為嗰個細路仔嘅時候，嬰兒嘅時期咧，佢已經將嗰個頭骨咧拉長咗佢嚇。咁但係呢個咁嘅講法咧，係咪真係經得起考驗咧？或者嚇？咁我哋會對即係呢種咁講法有存疑喺度嘅嚇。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咁呢啲咁嘅即係頭骨係咪顯示咗就係嗰啲嘅無論係法老王也好，祭司也好啦，佢哋同我哋普通人係唔同嘅嚇。甚至我哋要睇睇就係有一啲嘅法老王啊，佢嗰個身形咧係好修長嘅，手指方面係好長嘅嚇。咁究竟係咪佢嗰個身體嘅構造同我哋普通人係有一定嘅分別喺度咧？呢個第二個即係大家要走去睇一睇嘅嚇。咁第三個當然就係涉及到埃及呢啲神字，即係呢啲神啦嚇。咁其中一個幾重要嘅大家可以諗一諗嘅問題就係咧，究竟埃及嘅神咧同呢個嘅聖經啊，猶太人嘅聖經，即係當然就講緊係舊約啦嚇，入邊所描繪嘅呢啲嘅神有啲乜嘢嘅相同嘅地方，或者唔同嘅地方喺度嚇。其中一樣嘢就比較引起注意嘅咧，就係喺呢個舊約聖經入邊咧，係完全冇提過金字塔嘅嚇。咁點解一個咁重要嘅即係古埃及嘅建築物喺聖經入邊咧係完全冇提到咧？呢個亦都大家可以即係去諗一諗嚇。咁頭先咧我提到嗰個即係埃及嘅神同埋嗰個即係聖經入邊嗰個嘅相同嘅地方或者分別嘅地方咧，其中一個大家可以參考啊，就係咧嗰個 Isis 啊同埋佢嘅仔啊 Horus 之間。咁今次大家可以睇到嗰個雕塑，即係雖然唔大啦，咁但係即係大家可以睇得比較即係仔細少少嘅嚇。係一啲即係相對比較細即係小型嘅雕塑嚟，就係佢喺度即係坐喺度捕魚嚇。咁其中一個疑問就係咧，呢一個嘅我哋睇到後來嚇呢啲嘅西方嘅畫啦或者雕塑啦，去涉及到嗰個嘅耶穌同埋聖母瑪利亞，即係耶穌出生嘅時候同埋聖母瑪利亞之間嗰個嘅呢啲嘅繪畫或者係呢啲雕塑嘅形象，可唔可以同呢個 Isis 同埋佢嘅仔 Horus 之間嗰個嘅比較咧？咁有啲一個講法就係話咧，其實呢啲即係耶穌呢啲咁嘅記錄咧，我哋喺嗰個歷史上咧，我哋唔係揾到，即係除咗新約聖經又唔係揾到其他太多嘅佐證。但係佢嗰個同呢個古埃及嘅呢個 Isis 同埋 Horus 之間嗰個形態咧，係相當之近似嘅嚇。咁兩者之間咧係咪有一定嘅關係喺度咧？咁呢個係當然大家可以即係諗一諗啦嚇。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大家去睇到嗰個咧就係最緊要咧就圖坦卡門啦嚇。咁呢個圖坦卡門咧，我哋喺之前嘅節目入邊咧，我哋都介紹過即係一兩次嚇。咁今次咧，我哋見到其中一個嘅塑像啦雖然就比較稍係殘缺少少，但係仍然都係相當之寶貴嘅。咁圖坦卡門咁喺今次嗰個展覽入邊咧，用咗一個所謂視覺嘅一啲嘅介紹咧，就視覺影像介紹。咁但係同呢個喺埃及入邊咧，我哋睇嗰個棺木啦，或者咧係嗰個嘅用黃金即係打造成嘅呢個咁嘅面具咧，係即係有頗大嘅唔同嚇。咁但係呢個就好難得啦，因為呢個係埃及嘅國寶嚟嘅，呢一個圖坦卡門嘅即係金身嘅呢啲嘅棺木咧，喺埃及嚟講咧係相當之重要嘅。所以咧，即係就算佢拎去呢個展覽咧，都係即係
經過好長時間嘅部署啦，亦都肯定會引起一定嘅轟動嚇。咁所以今次咧呢個展覽咧，大家去睇嘅時候咧，就可以帶住以上我哋即係提出嘅問題咧，走去即係呢個參觀。咁但係個答案咧，當然我哋都有啦。咁只不過今日我哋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留翻下一集咧，再同大家一齊解釋下。